喺曼谷市中心300零蚊就 book 到咁大間嘅酒店房，而且佢仲喺市中心嘅 BTS 隔離，喺機場快線嗰度搭去 BTS， 去到沙任站再轉到鐘落市站，行去2號出口嗰度就有 lift 搭，落到地面之後行3分鐘就到，一入去超大條走廊，仲有 queen size 嘅雙人床，地方闊落到可以做瑜伽，睇埋另外嗰邊都好闊落好大，有電視機、有鏡、有 sofa， 張 sofa 用嚟擺嘢都好大啊，浴室有好大個企缸，整體嚟講都幾闊落。我喺 Agoda 訂房只不過320蚊，過去對面大樓仲有酒店嘅 gym room， 感覺都幾舊，唔係幾好做。佢哋個泳池大到好似一個專業級訓練池咁，泳池範圍內都非常之寫意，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幾抵住，有興趣可以試下。曼谷有好多平價嘅米芝蓮餐廳，一定要試。之前已經嚟過一次呢一間米芝蓮泰國菜嗰度食，真係覺得佢又平又好食，而且性價比亦都非常之高。佢呢個豬肉串燒真係大推，所以我今次再嚟。講真，唔係有人介紹嘅話，應該都揾唔到。上次我都試過呢個青魚木瓜沙律，底下有青木瓜絲、番茄芽菜同埋好多嘅香料，酸酸甜甜，加上好多唔同食材嘅口感真係好豐富。我仲點咗呢款佢推薦嘅和牛，牛肉唔算多，但係真係幾腍，味道有啲鹹香，送飯一流，但係齋食真係好鹹。呢個要180匹嘅蝦奄列飯，佢嘅蝦肉唔算多，性價比低，但係我覺得個味道都係幾好食嘅。呢杯泰式奶茶就不過不失啦。最後我自己一個人清晒所有碟，我一條友差唔多食咗86蚊港紙啊！佢裏邊環境都幾光鮮亮麗，一啲都唔凹凸。2樓都幾多位，所以都幾容易揾位。佢嘅食物真係好多元化。老實講，我食過去咁多嘢，我覺得一樣嘢都唔服。每款大概圍起只不過30至50蚊左右，真心係一個極高性價比嘅米芝蓮餐廳。講真，我都唔係好想介紹俾大家，因為我驚第時會加價同埋冇位。食完米芝蓮泰國菜，發現對面有一間好平價嘅按摩店，我全區計過價，呢一間係最平嘅，250匹一個鐘，可以揀全身按摩或者腳底按摩。我揀咗全身嘅泰式按摩1個鐘，首先會幫你洗乾淨對腳，250匹有獨立房間，而且乾淨企理真係唔錯。雖然係簡陋啲，唔係好豪華，但係呢一個價錢絕對係超值啦。呢位泰式按摩嘅姐姐手勢都唔錯，絕對冇揸流灘。近年好多泰式按摩店都係摸下摸下，完全唔到位。今次呢一個手勢同埋力度都唔錯，不過到你嚟嘅時候，我唔肯定係咪呢一位姐姐幫你按。食完個米芝蓮再過對面按摩真係好爽啊！如果你都想試下嘅話，留言 PM， 我將今晚嘅行程全部 send 俾你，記住 follow 咗我先。如果唔係，我 send 唔到 PM 俾你噶。試諗呢度有一個隱藏喺地底嘅24小時超級市場，一入到去嘅地方真係大到離譜，真係啱晒啲香港人行到半夜3更冇嘢買嘅時候入嚟掃貨。入到去嘅感覺好一應俱全，乜都有，安全用品都好齊全，居家旅遊必備啊！夜媽媽如果想食沙律嘅話，呢度仲有沙律吧，30匹100 gram 可以自己任揀。佢下邊仲有好多唔同嘅沙律醬可以俾你配搭。想食得再串啲，可以揀一個特色嘅薄餅皮，然後包住佢。唔想用沙律醬都可以考慮買 yogurt 撈沙律食。成個宵夜仲有好多即食麵同埋唔同嘅杯麵，仲有好多款唔同嘅薯片，都有泰國限定嘅口味。有時仲會撞正超市嗰啲特價優惠，買2包只不過52匹咋。雪糕超多唔同款嘅口味，我都買咗幾盒翻去做宵夜。飲品仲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一定平過便利店。我個人最中意呢個 protein 飲品區，呢度有我哋健身仔最中意嘅雞水賣啊！佢將雞肉打埋落去個鮮果奶昔嗰度。另外仲有好多唔同牌子唔同味道嘅 protein 飲品，咁多款口味真係唔知點揀，所以我唔理咁多，我全部買晒翻去試下。如果你喺碧斯唔夠時間買嘢嘅話，可以嚟呢度啊！超市隔離仲有24小時嘅 food court， 超多選擇，味道都幾好。呢支就係雞水啦，就係雞肉撈奶昔。哇！好多雞肉渣，做 gym 仔呢，有啲雞肉味嘅奶昔，見唔見到裏邊啊？勁濃啊！大家嚟到泰國係一定要飲呢一隻，可能好多人都飲過㗎，但係未飲過嘅人一定要試下。每日試一支呢一啲咁嘅 high protein 啦，評測下究竟邊支好飲。其實咧支都差唔多，但琴日嗰支雞水咧就有40幾 gram 嘅 protein， 呢支得28 gram。同埋我發現咧，琴日見到個超市咧係49匹啦，然後便利店原來都係49匹啫。咁嗰間24小時嘅超級市場又唔算好平，總之係市價嚟㗎啦，49匹一支，係全部都係。反而嗰支雞水咧就唔係啦，有啲地方係賣百幾匹，咁琴日嗰間咧就賣79匹，咁呢支就係49匹嘅。抹茶味無糖嘅 protein 飲品，咁因為我要保住啲小肌肉咧，雖然我都唔係好大隻，但都要保住佢咁。我陣間做翻個掌上壓先。正常抹茶味咯，冇乜特別咯，有啲似飲豆漿咯，都唔似飲奶嘅。我嚴重懷疑佢係一支豆漿，麻麻地，唔係咁好飲。10分滿分，我俾5分佢啦，普通。拜拜。耶！我而家又出去第2日嘅 shopping day。嘿，似唔似太仔？我剪咗呢個頭之後，有冇覺得好睇咗？
去泰國食嘢都唔代表一定好食，有時貪平幫襯啲小店真係會中伏嘅。話說我去泰國就係為咗呢個 Versace 一節嘅 event 而去，呢個 event 都幾好，有水飲飲。呢個活動爆多人，但唔係重點。作為窮遊達人，梗係要揾啲夠晒 cheap 嘅餐廳嚟試下㗎啦。我揾到一間泰國平民飯堂，大約每樣嘢都係10零蚊港紙，網絡價錢同食物照片都好似唔錯。於是我又大為黃細身一個人嗌咗3碟嘢嚟食。見到呢個價錢真係亂咁嗌都冇痛苦，好似呢個串燒咁100匹一大碟。我叫咗咖喱大蝦炒蛋，70匹嚟講賣相算唔錯，啲蝦都幾多肥大肉厚，咖喱大蝦幾嘢味好送飯。我覺得呢款唔服幾好食。呢個泰式香葉肉碎飯都只不過60匹，10零蚊正常都冇投訴啦。雖然我好中意食打拋豬，但我更想試呢個打拋牛肉飯。喺香港我真係冇見過呢一樣嘢，食落個調味比較清淡，然後啲牛肉仲要炒得老過我條命。叫咗個泰式青木瓜蟹肉沙律，一上台嘅時候我揾極都揾唔到隻蟹，最後先問佢攞翻幾隻蟹腳。啲蟹腳仲要係生嘅，而且一啲肉都冇，真係嚇鬼死我，超服。喺曼谷裏邊有幾多唔同嘅韓國餐廳都幾好食，但絕對唔包括呢一間。我叫咗一個成200匹嘅海鮮炒麵，我頂你個肺，點解一上台嘅時候咁似學校小食部賣嗰啲即食麵嘅？佢成個賣相好差之餘，仲有啲海鮮去咗邊啊？我食到尾嘅時候先發現幾粒好似鼻屎咁細嘅海鮮，細到我個電話都對焦唔到啊！佢個炸雞有正常尺寸一大盤同埋細 size，我哋叫咗個細份。正宗韓國炸雞係全隻上，細份即係半隻，但佢上到台淨係得個拳頭咁大。呢個價錢喺曼谷嚟講係超貴，加埋只係得幾粒炸雞球，仲要冇乜味。真心我覺得喺泰國食 KFC 仲好食。我朋友叫咗個雞肉飯套餐，網絡都好似好豐富，有湯有飲品。佢呢幾嚿炸雞咪同我覺得一樣，但貴20匹咋喎？我都唔知佢呢一碗係湯定係醬嚟嘅。飲落去嘅味道真係鹹到我眼又好俾佢攬埋一齊。呢個炸雞仲比較 juicy 多汁添。如果真係要食嘅話，可以叫呢個餐。如果唔想中伏就避開佢啦。我懷疑佢嘅 Google 評論係買翻嚟嘅，點解咁高分嘅？我喺曼谷嘅酒店發現咗一個 lunch buffet，只係人均港幣100蚊咋。喺酒店度食乾淨又高質素，而且佢由星期1至5每日都會轉唔同國家嘅主題。呢間餐廳就係位於開倉名牌嘅隔離，裏面環境真係乾淨又企理。我特登揀泰式主題嘅時候，我先至過嚟。食物都幾多元化，但係講唔上好名貴。呢個燒雞新鮮熱辣又多肉，好正喎。我最中意佢有好多唔同嘅醬料可以俾你調味，佢仲有一鍋糯米飯可以俾你任筆。DIY 咗一個高蛋白質嘅3餸飯，幾正喎。佢個燒雞再加埋呢一個酸辣汁真係好好食。呢個 lunch buffet 只係港幣100蚊。我之前一個人喺餐廳都食咗700幾匹，我食量咁大，所以呢一度450匹真係抵到爛。靚靚豬手全部任筆，中意食泰式豬手飯嘅可以試下。滷蛋酸菜都係任夾，加埋個湯汁就可以自製泰式豬手飯。豬手飯嘅香料味特別重，佢每日仲會有一杯主題嘅 mocktail， 汽水都係無限任飲。最後梗係要食翻個甜品係 happy ending 啦。呢個椰青蛋糕好特別，好少有，超鬆軟，仲有好香嘅椰青味。呢款椰奶小湯圓嘅口感好煙韌，但食落去一啲都唔似甜品。呢個泰式夾餅成日喺街邊見到，酒店食好食過街邊好多。埋單人均係460匹，食咗幾餐劣食之後，終於有翻啲好嘢落肚。你又會唔會上嚟試下呢？嚟到曼谷扎道扎，梗係要揾一啲原創嘅商品啦。等我分享下有咩不為人知又得意嘅嘢買啦。首先喺藝術區，我發現咗呢一間手工陶瓷店，我俾佢呢一隻黑貓陶瓷杯吸引咗。佢有好多唔同款，超級得意。呢隻水杯仲要有貓腳，佢仲有好多手工陶瓷嘅磁石貼。我幾中意呢個碧瓷水杯，有興趣可以嚟睇下。扎道扎裏邊有一個藝術區，我好中意入嚟睇藝術品。呢位藝術家嘅用色同埋筆觸都非常之有感染力，佢嘅用色亦都非常獨特。佢同時亦都有好多非常特別嘅藝術擺設，佢哋嘅造型都幾似我喺日本好中意嘅 designer toy。真心我覺得唔買都要過嚟睇下。邊走邊逛，我又發現咗一間手工嘅珠寶店。佢呢個甲蟲系列嘅頸鏈同埋手鐲都非常之特別，佢全部都係人手做，每一個款都只係得一件。佢同場仲有好多簡單嘅耳環款式，呢一類嘅首飾就算唔戴都可以過嚟欣賞下，因為我覺得真係藝術品一樣。呢一檔嘅飾物雜貨，我覺得都幾啱啲女仔嚟睇下。佢有好多唔同嘅手工勾欄刺繡耳環，雖然每一個款都好誇張好 fancy， 如果你就咁襯一條簡單吊帶長裙，再襯翻對誇張耳環就會好夏日噶啦。一定要分享下呢間精油店，佢每一支精油都浸住好多嘅原材料，佢聲稱每一支都有唔同嘅功效，搽上身體之後再做按摩就可以滲透你嘅肌肉。唔知點解聽落好似有啲似驅風油。最後我買咗呢一支香茅噴霧爽膚水，我翻到香港用完之後，我覺得好似冇乜用。我仲揾到好多唔同嘅首飾珠寶店，扎道扎裏邊仲有好多得意嘅嘢睇。JJ Market 嘅夜晚仲會變埋夜市添，同以前1到6點就收晒完全唔同啦。夜市裏邊有勁多嘢食，但我唔敢食，但我反而夠膽食呢一堆炸蟲仔啊！想知道更多嘅旅遊購物資訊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估唔到喺曼谷買日本中古二手仲平過喺日本買啊！扎道扎裏邊有個叫 JJ Mall 嘅商場，隱藏咗呢一間日本二手中古店，裏邊收埋好多唔同嘅雜貨。我仲發現有幾個真嘅鱷魚皮手袋，我抄咗幾個見得人拜得神嘅手袋出嚟。深圳有企理之餘，仲係鱷魚皮同埋蜥蜴皮，比較容易襯嘅就係呢一啲核突款。呢個釘珠袋好細公，不過個款有啲似師奶，佢哋擺放出嚟嘅賣相一啲都唔靚，所以真係要靠你自己去抄。當中仲有好多好稀有嘅鴕鳥皮手袋添啊！呢個疑似蜥蜴皮嘅手袋超級靚，但佢呢一個系列嘅手袋都唔平，雖然撞啱咪全場半價優惠，但好似唔係好啱我，所以我轉戰去睇其他珠寶首飾。講真，佢啲珠寶首飾嘅賣相一啲都唔吸引，我諗你行過都唔會望。但我發現有條頸鏈簡單又好襯，我即刻買咗。仲有一個區係賣日本二手中古家品，咁啱我就想買一個日式大餐盤，呢度有超多嘅選擇，而且佢仲做緊2折添。我最後揀咗呢個巨型餐盤，黐線折咗之後10蚊都唔使啊！佢另外仲有一個古物區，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擺設，唔知點解呢啲我就唔係好夠膽買翻屋企啦。另外水晶玉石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但我覺得大家都唔會買翻屋企，所以我輕輕帶過就算啦。而家好 hit 嘅 Pokemon 卡呢度都有賤價大傾銷，佢仲有手版模型玩具區，呢隻公仔嘅顏色幾靚，我覺得呢間鋪頭好適合大家入嚟考古啊！理智在線淨係買呢2樣嘢就算啦，有興趣就上去 JJ Mall 嗰度睇下啦。去到 JJ Market 嗰度熱辣辣
唔知想食咩好，可以考慮下入商場 JJ Mall 嗰度嘆住冷氣食 food court。隱藏喺 JJ Mall 4樓嘅 food court 有非常多嘢食，我個人最中意食呢一個打拋豬肉飯，我最中意就係佢喺我面前嗰度煮，感覺安心又衛生。佢呢個羅勒肉碎煎蛋飯超級野味，仲可以加蛋，我額外加咗3隻，聽講要用鴨蛋先至可以炸到咁靚嘅脆邊，所以佢一隻炸蛋都成20匹。佢個羅勒味都幾香同埋幾辣，食落真係幾野味。朋友喺度買咗個好貴嘅 Pad Thai，望落賣相都唔錯，好似幾足料，食落味道偏甜，整體都幾好食。呢檔椰汁冰必試，因為我睇住佢將新鮮嘅椰子打成沙冰，好香甜嘅椰子味真係好解辣同埋好消暑，所以繼續睇我嘅旅遊美食資訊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唔知大家去宅度宅行街嘅時候有冇錯過對面呢個 DD Mall 呢？我去咗幾廿次 JJ Market， 但係我一次都冇去過 DD Mall。原來入到去真係大開眼界，發現裏邊有超多嘅古董店，啲嘢靚到好似去咗皇宮咁啊！一入去好多鋪頭都係賣古董飾物同埋古董家私，呢度啲鋪頭嘅裝修同貨都特別靚，每一間啲貨都靚到爆炸，同宅度宅可以話係兩個唔同層次。有啲我覺得貴到唔合理，大家自己過嚟尋寶啦。上多幾層啲鋪頭就比較貼地啲，有好多唔同嘅古董收藏。我上到去先發現呢度都有 Mono Loop， 原來呢邊更多飾物賣，不過好多都有瑕疵，因為始終都係二手。我揀咗幾條好靚嘅頸鏈，呢間鋪頭另外仲有好多唔同嘅古董收藏品，發掘咗呢一間服裝店，佢裏邊嗰啲釘珠 T 恤都好靚。雖然我 carry 唔到，但係我都好想分享俾大家。另外呢間服裝店都好有特色，全部啲衫褲都好似啲麻包袋嘅質地，有好多隻色我都好中意，好想買翻去着。但呢間鋪頭最特別嘅係呢一啲歐蘭茶壺嘅手袋啊，每一個都係人手做，好似藝術品一樣，就算唔買都影俾大家睇下。佢仲可以訂做，同埋有好多唔同款添。有興趣可以過嚟呢一度睇下噶。呢個商場裏邊有好多中古二手店，中意買 vintage 嘢嘅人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 DD Mall 啊！我朋友誇下海口話呢一間係泰國必試嘅餐廳，我又即管睇下係咪先。呢間係位於朱拉隆功嘅 Sapphire， 佢裏邊有好多種唔同嘅泰式食品，佢都幾多選擇，同埋價錢都唔算貴。我點咗一個從未見過嘅辣汁山竹沙律，將山竹撈埋辣汁呢一個配搭真係好新奇，但係一啲都唔好食，10分滿分我個人會俾0分。仲有一份蟹肉炒飯，雖然有好多蟹肉，但係一啲都唔似泰式炒飯，食落我直頭覺得似潮州菜。不過佢嘅蟹肉幾鮮甜，我覺得幾好味。呢度5隻雞翼只不過係75匹都幾抵食，不過食落去就係普通麥味燒雞翼，再嚟一份燒豬頸肉，佢個味道全靠呢一個辣醬汁。係咪我朋友點餐有問題呢？全部都好似唔係好泰式咁嘅。呢個燒大頭蝦要成550匹，我就覺得好貴啦。不過搣開個大頭蝦裏邊又真係好多膏，因為個蝦肉真係好細同埋燒得好乾。反而我儲埋佢哋嗰啲蝦膏，然後一次過擠落嗰啲炒飯嗰度，呢個食法就真係甘香無比啦。有興趣可以過去試下。所以繼續睇我嘅旅遊美食資訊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朱拉隆功大學呢一度竟然咁平就可以食到靚榴蓮，呢度仲有好多特別嘅美食，一定要嚟。朱拉隆功大學隔籬有條夜市街，裏邊有超多唔同嘅嘢食。首先一定要嚟食榴蓮。平時我覺得喺泰國食榴蓮好貴，但係呢一度真係好平，好多檔榴蓮都喺度爭生意，佢最後減到200匹一盒俾我，40-50蚊港紙一盒，有2大條，我覺得可以值得一試。買完可以即刻喺附近嘅台凳嗰度開餐。泰國嘅榴蓮摸落去好似一嚿生番薯咁，同我食開腍白白好甜嗰啲有分別。但原來泰國嘅榴蓮咬落去係咁腍咁軟滑噶，雖然佢好結實，但完全唔係生番薯口感，食落勁香甜，好好味。就咁成條揸住嚟食都唔會墮皮。我覺得呢度必食嘅一定係榴蓮。食完榴蓮我哋梗係要去食翻山竹。頭先食咗一個好難食嘅山竹沙律，所以我哋叫翻杯山竹特飲嚟平衡下心理。呢杯山竹沙冰都成30蚊港紙噶，以泰國嘅物價嚟講真係幾貴。飲落去嘅味道就係好鬼死酸。呢個椰子煎餅都好似幾好食咁樣。另外附近仲有好多好精美嘅麵包鋪同埋甜品店，唔知你哋又夠唔夠膽試呢啲炸蟲仔呢？喺夜市嗰度睇下衫同埋睇下雜貨都唔錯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夜市都幾多元化。你哋又有冇嘢推薦我下次去朱拉隆功大學嗰陣時試下呢？所以繼續睇我嘅旅遊美食資訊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